家翻到嚟拍課啦，我食咗一個咯，點睇下啦？我哋呢間就咁我叫埋我細佬過嚟試食，梗係過嚟試食啊，試唔試啊？咁我呢間就試係邊一個啦？呢個先。我而家食薯條咁，我想食你喺度咁我真係因為揾下咁我俾埋佢飲埋我之後啦，咁唔想揀。咁可以辣飯嚇，咁打咗嚟。我拎一條嚟食啊！好酸係咪啊？咁好冇味啊？但係好多啊！自己啊，因為嗰度有塊鏡，我啱啱都睇到有。幫我拎住一條佢都話好酸咧，咁我咧就真係好酸。佢呢個啊，好酸啊！非常酸啊！咁但係最後呢個走啦，咁開咗佢啊！好酸啊！好啲啊！哇，後面勁核突，條嘢喺度咩？睇咗條嘢。然後呢，然後有什披薩。